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肥妹。今日呢一場係飛慢爆炸馬，咁我見仲有啲庫存就發埋出嚟俾你哋睇啦。靚啊！第一隻入隻卡窿綠銅，哇，好緊張啊！兩條魚啊，一個8索，一個9索。啊，降咗隻返嚟叫喎。咁肯定轉啦，轉一隻多飛啲嘅。本來可以游隻9索嘅，唔游啦。中隻4，每人6粒，因為我覺得打爆炸馬係冇必要游牌嘅，唔同我哋睇位嘅。睇位呢，我哋就可以游下牌，但係如果打爆炸馬真係冇乜咁嘅必要。叫糊啦，如果碰得出就可以拖牌。拖牌啦，如果摸隻5索嘅話，就可以摸2個馬。呢個中馬係中隻鬼，中隻鬼馬係最大嘅11份，即係每人13粒。好齊好齊，呢份牌我已經睇到啦，我已經係地胡。哇！希望呢啲牌俾我11鬼係咁接啦。地胡係5+5，摸後邊嘅，摸8隻馬睇位嘅，而家係400北。中5隻馬，每人30粒。而家爭一隻眼睛啊！快啲嚟隻眼睛就可以叫糊啦。叫糊，正張叫3飛。贏鳩咗啦，6索4索，屌你咁樣叫住嚟嘅，呢個白運。咁你哋唔使，打埋呢條先，打埋呢條先啦。我啱啱又爭你一個。暗降每人2粒，點解呢隻唔可以係6索啊？如果呢隻降到係6索就真係威威啦。冇㗎啦。咁多鬼我都冇咁打，黐線㗎！俾啲有需要嘅人得唔得真係哇！呢隻3筒冇得靚啊，好多飛啊！得啦，正張字幕，開2個馬，每人13粒，加埋個降，每人15粒喎。
好多隊，但係我哋係唔打7隊，而家係打緊飛慢。如果我11鬼有咁嘅牌都好啊。哎呀，呢隻牌俾人降咗一下添，蝕咗3粒。攞返呢3粒先，哇！降隻4筒返嚟，叫咯，4索正張啊，歡歡。可以可以，每人12粒。哎，正啊，起手入一隻鬼。馬上叫單調1筒2、5索，每人7粒，走啦，拜拜。